我今日整一個煙肉多士盒，咁呢度呢，就有6塊切咗皮嘅麵包，6塊芝士啦，100個 gram 炒過嘅煙肉，咁同埋呢隻呢係一隻蛋啦，一陣我會發勻佢嘅。咁呢塊麵粉板呢，我就已經洗乾淨咗噶啦。咁我哋需要呢，將嗰啲麵包呢，喺嗰個板嗰度呢，壓一壓平佢。我哋用麵粉棍咁輕輕壓平嗰塊麵包。咁如果你冇麵粉棍咁點呢？可以用隻羹輕輕壓平佢都得。咁樣就得㗎啦。將塊芝士鋪上個麵包上邊，咁跟住呢，我哋俾少少煙肉，唔好俾太多，如果唔係佢封唔到個口。咁將你嘅麵包呢對接，用個叉呢向側邊撳一撳佢先。咁跟住呢，再向側邊壓一壓，呢個都係。咁樣就封得好靚。呢度第一塊呢做得冇咁好，因為餡多得滯啊，冇得救噶啦，爆咗，咁啊由佢啦。咁啊隻蛋呢，我哋發勻佢，掃啲落個面嗰度。咁樣掃勻之後呢，我就可以拎去焗佢啦。180度焗佢6分鐘。焗得幾靚。咁我哋睇一睇先。連嗰塊做得唔係幾成功嘅，佢都唔焗得好差喎。咁我哋先試咗呢塊，唔錯。佢呢個面呢係好脆嘅，咁裏邊啲芝士好軟啦，都幾好食，可以試下。